North London derby. Welcome to the Emirates. We run this place. We back. I'm Gabriel. I'm Gabriel. I am Gabriel. Come on, it's poor. So I noticed that. Yo，歡迎嚟到最新一集嘅求運之錄影節目啊！又係小弟 m a r k u s 同、啊、大家傾波經啦。咁啊，今個星期呢，就兩場嘅重頭大戰啦、啊，喺英超方面。首先呢，就是、星期六嘅頭場就有呢一個阿仙奴主場對住熱刺。 北倫敦打比啊，咁我相信各位阿仙奴嘅球迷呢，都已經係引頸以待啊！咁另外星期日呢，就仲有一場曼市嘅打比啦，咁啊兩場波呢，都係星期六日嘅頭場賽事嚟嘅，咁啊今集節目呢，就當然啦就要講下小弟嘅愛隊阿仙奴啦，喺呢一場北倫敦打比前呢。 究竟啊，睇下兩邊啦，有啲乜嘢嘅最新嘅軍情啦，同埋消息啦，仲有少少嘅數據，做一個嘅賽前嘅預測同埋分析。咁、啊、另外呢，喺度預告下啦，就聽日嘅賽前呢，其實小弟亦都會開 live 嘅。咁啊，同英國嗰邊連線啊，咁啊有做個酋獎球場直擊啊，睇下我哋阿仙奴季初個頭開得咁靚，當地嘅球迷們呢，究竟係咪都好有信心呢？嚇、啊，今場波係有機會。 叫做贏翻熱刺啊，報翻上年臨尾啊，輸咗俾佢哋錯失前四嘅一戰之仇啦。 咁其實咧喺上個星期國際賽嘅期間呢，就已經率先呢，就舉行咗女子嘅北倫敦打比啦。咁啊，阿仙奴同樣都係主場對住熱刺啊。咁阿仙奴嘅女子隊呢，就當然係相當之屈機啦吓，喺女子界入面咁，所以亦都係技高一籌啦。咁啊都幾輕鬆嘅情況之下呢，係完全係壓到呢個熱刺啊。咁最後呢，就係憑住隊內嘅荷蘭啊、呃、女神射手啊麥迪馬咁啊梅開二度啊，結果就四比零呢，係大勝熱刺啊。咁你睇翻嗰啲。 數據啊，都係全場係撳住呢邊熱刺嚟攻啊！咁啊，至於呢，原來啱啱呢場嘅北倫敦打比嘅女子賽咧，亦都係破咗呢一個入。 場觀眾嘅紀錄啊，咁啊原來對上一次嘅紀錄啦，都係呢一個 match up 所創造啊。咁啊當時就係二零一九年啦，就有三萬八千名左右嘅球迷入場，咁啊去到啱啱週末嘅嗰場北倫敦打比呢，就有超過四萬七千名嘅觀眾係入場支持阿仙奴嘅女子隊啊，咁所以呢，就真係巾幗不讓蘇眉啊，咁啊見到。 近年呢，女子足球嗰個發展都相當之蓬勃啦，咁啊而阿仙奴嘅女子隊近年個表現呢亦都係相當之出色啊，甚至呢係比男子隊呢。 係更加好嘅，OK。咁啊，當然啦嚇，我哋阿仙奴嘅男子隊啊，當然不能夠失威啦。咁啊，季初嘅狀態都相當之勇鋭啦。咁啊，不如咧呢個時候呢，就啊睇下兩邊嘅軍情消息先啦。咁啊，先睇下對方嘅熱刺啦，因為尋日甘地呢，就已經出席咗呢場北倫敦打比賽前嘅記者會㗎啦。咁啊，甘地呢，就喺個記者會度呢，係、啊、都有啲故弄玄虛嘅感覺，咁就唔係太肯透露。 國際賽后咧，究竟有啲乜嘢嘅球員係肯定會缺陣啦？嚇，有啲咩球員可以趕及復出啦？咁啊，甘地咧都講到明噶啦嚇，佢都好誠實嘅，就話我唔會同你講咁多噶。佢就費事咧益咗啊阿仙奴啦，咁但系就承認就隊內咧都有一啲嘅傷病嘅問題嘅。咁另另外啦，就嚟緊四十三日啦，都要應付十三場比賽啦。咁所以每個球員嗰個狀況咧都係要密切監察。咁啊，同埋盡量就唔好。 去冒險去使用一啲都未 fully fit 嘅球員啦。 咁雖然你就唔肯透露啦，咁根據咧之前嘅一啲消息呢其實就門將洛尼斯呢喺打完對里斯特城嘅比賽之後呢就因為傷呢其實就冇入選呢個法國嘅國家隊啦，又或者叫做退出咗呢個國家隊嘅大軍，咁就由另外一位門將拿方特呢就取代咗佢。咁究竟洛尼斯係咪可以趕及喺呢場北倫敦打比復出咧？其實就乾地呢一直都係三鑑其口，就冇講過嘅。咁 如果冇咗呢位隊長的話呢咁啊相信就可能要用到費沙科士打咧去打呢個正選門將啦。咁另外啦，即系喺呢個國際賽期入面啦，其實熱刺嘅球員呢，相對上呢係比較多球員係入選國家隊啦，亦都係即系出場嘅時間比較多啦，又或者去嘅地方比較遠啦。因為你知道阿仙奴嗰啲。 亞西嘅南美兵就冇入選到啦，咁而乾地麾下嘅熱刺呢，其實就有阿根廷嘅羅美魯啦，同埋哥倫比亞嘅大雲信山提士呢，係飛咗去南美嗰邊咧就報道，然之後就踢咗熱身賽嘅。咁佢哋其實星期三呢先至係飛翻嚟英國，咁、嗯、啊星期四呢先至係開始操練嘅。咁、嗯、另外其實孫興文啦、啊、嚇，亦都係飛咗翻去韓國嗰度呢，就。 為韓國披甲上陣啦，咁好彩就係另外兩位南美兵咧，李策、李晨同埋賓坦古咧，雖然佢哋都有入選國家隊，咁但係佢哋嘅國家隊咧，烏拉圭同埋巴西咧，就只不過係喺歐洲嘅地方咧，就同其他球隊咧約戰踢呢個熱身賽，咁啊叫做咧就唔使周居勞頓啦。而喺國際賽嘅期間咧，咁啊真真正正受傷嘅熱刺球員咧，其實就有一位嘅據報，咁嗰位咧就係、是、古魯石夫斯基，咁但係咧有趣嘅地方咧就係、是。 古魯舍夫斯基呢，其實就踢足晒兩場瑞典嘅熱身賽嘅，咁只不過係賽後呢，就話佢 hamstring 呢就有啲嘅受傷，咁就話呢，佢就翻咗去熱刺嗰邊咧，就報到之後呢，就做咗個 scan 啦，咁啊要睇下能唔能夠趕及復出，咁。 大家可以估下啦，大家可以諗下啦，呢、这個究竟係真係嘅受傷啦，定係淹幕呢？我自己覺得呢，就就算可能真係傷呢，都未必真係咁嚴重啦。同埋應該呢，係可以趕及到喺聽日嘅賽事呢就復出嘅。咁啊，畢竟就古老謝夫斯基今年對於熱刺嚟講呢，都係幾重要啊。咁啊，十四場比賽。 已經有六個助攻啦，同埋兩個入波。咁由佢上屆冬天加盟以嚟咧，其實古魯石夫斯基喺廿五場嘅英超比賽呢，就一共有十一個助攻同六個入波啊，都幾誇張啊！即係廿五場波入面呢，有十七個入球。 或者助攻咁不過啦，今、那個夏天其實就熱刺喺買人方面都幾積極嘅。咁啊，而家有埋李察李神喺度，咁啊，即使古魯舍夫斯基啊不能復出呢，都仲有李察李神可以用啦。而李察李神嘅狀態都係 fit 㗎，咁啊，幫巴西國家隊上陣兩場嘅友誼賽比賽啦，都有試歌嘅。咁所以熱刺前場球員嘅狀態呢，相當之好啦。咁連上場對李斯特城啊打後備嘅孫興文啦嚇，亦、啊、都似乎受到啲刺激啦。咁所以呢，後備出場呢，就連中三元 咁然之後代表南韓國家隊又係有波入啦。咁呢樣嘢對於阿仙奴嚟講就唔係一個太好嘅消息啦。再加上就哈利簡尼啦，叫做今屆季初咧係擺脱咗以往咧慢熱嘅入局情況啊。嚇，以往過去兩三屆咧八月九月咧哈利簡尼都好似唔係好適合波啊。咁但係今屆哈利簡尼季初咧就已經係踏着咗噶啦。咁頭先又講起孫興文啦，咁我相信阿仙奴嘅球迷喺星期六嘅賽事應該會好好招呼佢噶啦，又或者賀頂咧應該好想親自報仇。 咁，但係問題就係何定咧，相信可以出場嘅機會咧就不大。雖然佢早兩日就已經急不及待出咗個 IG post 啦嚇，就話好期待呢一場嘅不倫敦打比啦。咁、啊、因為上年正正其中一個輸波嘅轉譯點啦，就係、是、何定咧啊正選上陣啦，結果上半場都未踢完呢就已經係幾次犯呢個孫興文規啦。咁啊，包括呢，就係、是、呢個疑似開爭批到啊孫興文咁啊，跟住佢就痛苦倒地啦。咁啊求證呢，就即刻。 俾第二張黃牌，確定咧上半場咧就要翻入更衣室沖涼啦。咁啊，最後阿仙奴亦都係輸波而回嘅。咁啊，至於阿仙奴嘅傷病情況咧，相信大家就會更加關心啦嚇。咁啊，阿仙奴嘅傷病情況，咁喺球員們喺國際賽。 向國家隊報道期間咧嚇都有幾單嘅新聞咧令大家去抹一額汗嘅咁不過喺講下嗰啲球員之前咧首先就講一個冇粉踢國際賽但係傷咗嘅球員啦咁其實就係自從今年年初以嚟咧都個傷勢一直反反覆覆嘅史密夫路咧就趁呢個國際賽期間咧就終於決定係開刀做手術啊去根治去鼠蹄咧一直嘅傷患啊咁啊希望呢藉藉呢個手術咧就長痛不如短痛啦係可以 听到佢一直以嚟啊、哦、踢几场，跟住可能有伤下，甚至乎之前一啲比赛踢完 warm down 都会无啦啦可能整亲受伤嘅。咁据报咧就要休息两个月啊，咁即系世界杯前嘅比赛咧都唔使遇史密夫路噶啦。咁预料佢十二月嘅时候咧就可以全面复操啦，咁啊跟翻阿仙奴嘅球员们一齐去集训嘅。 即係季前我都講過，如果史密夫魯繼續係咁玻璃的話呢其實除咗影響佢嘅成長啦嚇，咁、啊啊、都好限制到佢喺阿仙奴可以上位嘅空間。尤其是今屆多咗發俾奧偉拉呢個功能上嚟講，或者位置上嚟講，可能同佢差唔多嘅球員。咁所以呢，希望史密夫魯呢今次就真係可以真真正正擺脱傷患啊！如果唔係呢，下年就我自己覺得啊，如果球會要套現資金的話呢係有機會賣走佢。咁另外就蘇亞雷斯啦。 咁啊！之前呢歐霸杯諗住俾佢出場，結果佢又傷咗啦。咁啊，結果喺呢個國際賽期間呢，佢又好似係又有少少輕傷啊，要唞兩個星期。咁啊，不過呢個就無傷大雅，相信就算佢係 fit 的話呢，都係唔會係正選上陣嘅。咁、嗯、啊，相信大家最關注呢就係、是、啊呢三個球員嘅啫，就係湯馬士啦、泰亞尼啦同埋新增高。咁啊，首先就講下湯馬士先啦，因為佢可以就係話我哋中場嘅名脈啦，有佢同冇佢呢，就係有 party 同冇 party 嘅分別啦。 咁佢咧其實就上場對賓福特嘅聯賽咧就已經係復出㗎啦，咁之後就俾加納啊徵召入咗去國家隊啦。咁喺對巴西嘅比賽咧，本來咧佢係有。 正選嘅，咁但係咧賽前熱身咧，佢就報稱咧就感到膝頭哥有啲唔舒服嘅感覺，咁所以咧加納咧就最後臨時將佢剔除咗喺正選名單以外啦，而之後嘅比賽咧佢亦都係冇上陣啦，翻咗去阿仙奴嗰度咧係做一啲嘅 assessment 啦。 咁同樣呢一刻呢，其實就冇任何關於湯馬士帕迪嘅最新 update 或者係有啲好確確實實嘅操練相咧，見到佢操練嘅。咁但係有一啲嘅消息啊，阿 Charles Woods 又話佢係通過咗呢個體能測試噶啦。咁係真係假會會啊？會唔會阿仙奴為咗啊令熱刺覺得湯馬士係 OK，等佢哋有所防範？ 嚇，而又係去有敵呢？咁呢個就真係要等到聽日出正選咧先至知，又或者睇下今日晏啲會唔會阿仙奴呢出一啲嘅操練相係有湯馬士嘅身影啦。不過呢，我自己覺得呢都可能會故弄玄遠啦，即係你對面都喺度正式整水嘅時候，咁啊阿仙奴當然亦都係我覺得就算湯馬士出到呢，都未必會出佢嘅訓練相啊。呢、这個係純粹我嘅個人猜測。咁、嗯、啊，估勿估論呢場湯馬士帕迪出到又好，出唔到又好啦。咁但係湯馬士似乎嚟到阿仙奴玻璃變咗玻璃腳呢，亦都係一個。 不爭嘅事實嘅咁，所以呢，最近亦都有傳呢話阿仙奴呢一月呢會再次嘗試去求購呢個阿士東維拉嘅杜格拉斯路爾斯啦。咁、嗯、啊，上次就八三一 def 拉出咗三口價都俾維拉拒絕，咁、嗯、但係球員亦都冇同球會去續約嘅，咁、嗯、變相一月嘅時候剩翻半年約，咁、嗯、係阿士東維拉最後可以套現佢嘅機會啦。咁、嗯、而我覺得。 只要如果湯馬士可以拜托下佢啦，可以捱多個零月嘅比賽健健康康，咁跟住如果一月呢買到杜格拉斯路易斯翻嚟做一個 backup 呢，咁即係球隊而家最大嘅潛在漏洞呢嘅問題就係中場湯馬士冇一個稱職嘅後備呢，就得到呢個最大嘅解決啦。咁啊當然誒而家咁樣講係一個好完美嘅 situation 啦、啊。咁啊執唔執行到呢？或者湯馬士係咪真係可以健健康康呢？嚟緊呢一個零月？ 咁啊，大家睇下就知啦。咁另外咧，新增高同埋泰阿尼啦嚇，咁啊新增高就已經冇俾烏克蘭選入呢個國家隊嘅，咁、嗯、對賓福特嗰場波亦都冇出啦。咁佢咧就應該喺國際賽期間就同佢老婆啦，同埋個仔咧就去咗。 即係歐洲一啲地方旅行啦，咁我諗佢就應該冇咩事噶啦嚇，佢、啊、本身都係輕傷嘅啫，咁應該都可以 fit 赶及復出嘅。咁至於泰亞尼呢，就代表蘇格蘭踢第一場熱身賽對住烏克蘭嘅時候呢，就疑似有啲傷呢就被提早換出。 咁跟住，但係蘇格蘭嘅教練賽、这个就是啊、後就話呢個純粹係即係安全計啊，穩陣起見嘅啫。咁然之後就話泰阿尼其實都冇乜大嘅問題。咁啊，不過泰阿尼又係都係啲反反覆覆型嘅球員啊。咁所以去到呢一刻呢，我都當佢係五十五十嘅啫。咁另外就富安健洋，另外一邊呢，右閘嘅位置呢。 代表日本出戰咗對美國嘅比賽之後呢，其實就提早退隊啊！咁啊，當時日本國家隊比出嚟嘅原因呢，就話因為球員嘅球會狀況咁啊，需要。 提早退隊啦，咁我相信就係阿仙奴都同日本隊有個共識，就係、是、希望佢可以提早返嚟啦，咁啊準備呢個不倫敦打比，同埋避免佢受傷啦。咁究竟即係、就是、如果佢係健健康康嘅時候，有冇機會正選上陣，係真係可以上演一場日本對韓國嘅戰爭呢？咁就係呢個富安大戰呢、這個孫興文。咁但係呢，我自己覺得就睇翻阿迪達嘅套路啦，正正常常可能佢都會係用翻。 用開嘅兵位自打右擲嘅正選，不過如果你問我，即係呢場嘅比賽要防反人哋一啲反擊，又或者係。 要真係一個比較集中嘅防守球員呢，我自己覺得用富安健洋呢係好過用賓位置嘅，咁啊睇下阿迪達會點樣去諗啦。咁、嗯、另外呢，就我哋嘅隊長啊，奧特加特呢，其實對賓福特嘅聯賽亦都係冇出場嘅，咁、嗯、啊有啲人都擔心佢係咪真隻傷得好嚴重、嗯、啊？咁但係其實唔係啊，嗰場波原來唔出佢呢都係一個 precaution 嚟嘅啫。咁、嗯、之後喺挪威國家隊兩場嘅比賽，佢都係有份踢啦，仲要係正選上陣啦。咁、嗯、所以奧特加特嘅。 狀態啦，或者係體能情況呢，亦都係不成大問題嘅。咁至於仲有另外一位球員呢，係國際賽期間其實就全面復操噶啦。咁嗰位呢，就係、是、我哋嘅右翼域斯尼爾遜啦。咁不過尼爾遜雖然就算復操到，咁但係入唔入到呢個二十人大軍呢，其實都成呢個疑問嘅。不過就叫做往後嘅比賽，譬如一啲歐洲嘅賽事、歐霸杯嘅比賽啦，又或者聯賽杯嘅比賽啦，咁啊尼爾遜睇下可唔可以把握到機會呢？去證明下自己啦。咁啊講完兩。 兩邊嗰個嘅傷病情況啦，咁我預計阿仙奴如果係真係。 帕迪啦，同埋新增高系 fit 的话呢，我预料嘅正选阵容呢，都系用翻呢个季初胜利十一人嘅阵式，都系以不变应万变去迎接呢一场嘅不伦敦打比啊！即系以阿迪达嘅思路嚟讲，当然我自己觉得帕迪都真系五十五十嘅。如果真系冇咗帕迪的话呢，就新增高呢可能会拱前啦、啊，就打个防中，就搭住沙格。咁啊前提就系左闸嘅泰亚尼呢，系能够 fit 踢呢场比赛，咁泰亚尼就可以顶翻新增高原本嘅左闸位置啦。咁我相 相信嗰個問題咧就都不大嘅，咁同埋新增高啊喺、呃、烏克蘭都係踢開中場啦。不過係咪踢房中咧，又係另一個課題啊。因為其實新增高咧喺烏克蘭咧踢個位置咧係公中比較多啲。如果係新增高搭住沙加打個房中。 位置的話呢，咁啊變上沙家就可能呢，唔可以好似有湯馬士喺度嘅時候呢，就咁任意係壓到咁上啦。咁啊至於乾地嗰方面呢，大家都會覺得佢一定會排個三中堅啦。咁問題呢，就係、是、究竟會擺個三四三啦，定係三五二啦？因為季初呢，其實乾地就用三四三比較多嘅，咁啊前面就係、是。 誒古魯赤夫斯基或者理查理神啦、啊，跟住搭住哈利簡尼同埋孫興文啦、啊，咁、嗯、啊孫興文係上場先至變咗後備啫，咁但係而家佢又連中三元，韓國隊又有波入，咁、嗯、啊今場很肯定係正選噶啦，即、就、係、是、尤其是考慮到孫興文同埋哈利簡尼兩條友咧，對住阿仙奴咧就是、特別醒神嘅，咁、嗯、但係咧。 即係阿仙奴而家個三個中場啦，沙加、湯馬士同奧特加特，假設係呼添的話咧，其實嗰個中場嘅控制能力咧都幾強啊，好明顯係比上年咧係進步咗好多。咁變相咧都最近有一啲嘅。 記者又或者最近有一啲嘅諗法啦，都就係話啊，乾地會唔會變陣呢？即、就、係、是、對住阿仙奴嘅比賽排三個中場出嚟呢？因為其實對李斯特城嘅比賽呢，係試過演練過呢個陣式㗎。咁、嗯、啊，當時就俾數碼後備入替呢，咁、嗯、就係住呢個賓坦古啦，同埋呢一個嘅靴爾保係三個中場嘅。咁、嗯、如果 出埋比數馬奔閂股啊！搭住呢個靴耳補的話呢。咁、那個中場防守或者破壞力呢，其實都幾強。咁令到熱刺呢喺中場嘅人數呢，唔會輸蝕比亞仙奴嘅。咁、嗯、啊，甘地呢，喺尋日嘅記者會亦都有被問及呢個問題，咁、嗯、佢就冇排除呢個可能性嘅。佢就話：，哦，其實就呢個都係一個可能性嚟嘅，就唔單止係課聽日嘅比賽啦嚇，甚至乎係往後嘅比賽，如果前場有啲球員要去休息啦啊，咁、嗯、所以呢，我哋正當估緊究,究竟啊。 前場乾地有啲煩惱喎，咁啊哈利簡尼、孫興文啊鐵定勝選啦，咁啊古魯謝夫斯基同李察李神啊各有優點，咁啊兩個出一個出邊個好呢？會唔會就兩個都唔出啊？然之後就擺一個三中場呢。尤其是作客對住阿仙奴嘅情況，會唔會乾地都係比較保守穩陣啲呢？咁如果係出三個？ 啊，中場中的話呢，咁左翼位會唔會就出佩利石，相對上個助攻能力係比較強啲，就會收起沙色朗呢？咁亦都唔能夠排除呢個可能性嘅。咁至於後防方面啦，咁啊睇下洛尼斯可唔可以趕及復出啦。咁另外呢，就賓戴維斯其實喺之前嘅比賽就已經係傷咗啦，亦都冇入選今次威爾斯嘅國家隊大軍。 咁但係聽聞佢係五十五十嘅都有機會復出呢一場比賽嘅。咁如果用到賓戴維斯就當然係最好啦，對於熱刺嚟講。但係如果唔得嘅話咧，相信咧。 繼續咧要擺翻朗格列出嚟咧，打翻個左中堅嘅位置。咁對於阿仙奴嘅球迷嚟講，當然就希望見到朗格列繼續頂呢個位啦。因為朗格列咧其實就真係唔係一個水準好高或者一個穩定性好強嘅後衞嚟嘅啫，都經常性咧會有啲派交嘅情況出現咁啊，當然如果真係打翻三四三的話咧，你問我如果古魯石夫斯基同你測李神二揀一咧，我自己都會傾向揀翻古魯石夫斯基嘅。我係講地的話，因為古魯石夫斯基始終嗰個身體質素強啲啦，係。 叫做，尤其是佢嘅身體質素，可能就可以恰到啊！無論係泰阿尼又好，新身,身高都好咧，似乎咧嗰、那個身體對抗性咧，都係比佢咧係有所不及嘅。咁、嗯、啊，今場嘅不倫敦打比咧。 賽前嚟講睇翻個排名呢，就阿仙奴排第一，熱刺啊排第三，咁我相信開季呢，都冇乜人會估到呢個情況出現啦嚇，估、啊、唔到呢場不倫敦打俾大家賽前個排名係咁接近，仲要係大家咁高嘅，中間只係夾咗對曼城嘅啫。咁啊，其實睇翻啲入波失波嘅數字咧都係差唔多，失波係一樣啦。咁啊入波就熱刺呢，就多阿仙奴一球啦，不過熱刺就有兩場波。 就一場對李斯特城，成一場對修咸頓呢，其實嗰度加埋都入咗十個波㗎啦，都佔咗超過一半，咁啊，則重咗起碼一啲嘅場次啦。咁啊，阿仙奴相對上個入球分佈呢，就比較平均。咁啊，阿仙奴季初嘅狀態之好啦，咁啊亦都未必有太多人可以預計到啊。咁啊，甚至乎加力查都話。 咦，喂，阿仙奴似係堅嘢喎，OK，咁但係當然十月份就係考驗啦。今個星期又對熱刺，下個星期又對利物浦，咁兩場呢，其實都有主場之利嘅。如果呢兩場波唔好貪心啦，唔好話兩連勝啦。如果係其中贏到一場，又或者係一勝一和的話呢，其實我覺得對於阿仙奴今年球員們或者係阿迪達呢誒 m for h i g e r 嘅信心呢，都會係更加大嘅。 咁所以今場波啦，對於阿仙奴嚟講係計曼聯之後一個最好嘅考驗啦。咁對曼聯嗰場波，我哋就輸咗啦嚇。咁但係嗰場波你話阿仙奴係咪踢得好差呢？又唔係。咁啊，同埋今年阿仙奴同熱刺嗰個踢法上面都幾分明啊，都係誒、呃、可以話係兩支風格截然不同嘅球隊去分庭抗禮啊。咁啊喺嚟緊呢場比賽，大家就可以睇到啦。咁喺一啲嘅數據入面都睇到一啲嘅端倪啦。咁啊睇翻暫時開季以嚟呢，每一支球隊喺 啊！Uh, 球場三個部分嗰個嘅 successful pass 或者係傳波嗰個 proportion 咧，咁、嗯、你見到阿仙奴咧差唔多有八成嘅傳送咧，其實都係喺中場又或者係對方嘅半場入面係製造嘅。相反咧，熱刺咧就只有六十五個 percent 嘅啫。咁、嗯、你見到熱刺咧就反而後場嘅傳送咧就比較多啲，有三十四个 percent。咁、嗯、你就會話啦，咁啊阿仙奴，ino, 喂唔係 play from the back 咁咩？點解得廿一 percent 咧？咁即係話其實阿仙奴今年咧相對上咧多文人。 對手嘅情況比較多啦，即係可能後場猜咗幾腳呢，就已經係順利可以猜到上去去用個波㗎啦。咁我相反二次係咪即係話受壓呢？又唔係喎，咁啊二次係可能係假受壓啦吓、啊，即係可能好多時呢，喺後場咁啊猜多少少先，咁啊見到前場有個空位嘅時候呢，就可能會吊個長波，利用。 哈利·簡尼或者係古魯舍夫斯基嘅制空能力啦，咁啊打啲比較直接啲嘅足球啦，咁同埋大家有睇啊熱刺嘅比賽都知啦。就算係對住啲唔係好強嘅球隊，如果係領先緊一球嘅話呢，其實甘地都唔介意縮後同佢嚟打，然之後就佈住一啲反擊嘅機會啦。咁所以變上熱刺呢，個波停留喺佢哋後場嘅時間，或者佢哋喺後場用個波去傳波嘅機率呢，亦都會係比較大啲嘅。咁呢個亦都係兩隊風格上面好唔同嘅地方。 咁啊，阿仙奴今年中場控制力有提升或者有改善啦、啊。咁、嗯、啊，最大嘅原因當然就要歸最大嘅原因啦，當然就要歸功位呢位咧，啱啱啊三十二立三十歲生日嘅啊瑞士隊長啊格列沙加。咁、嗯、啊，格列沙加今年咧好明顯見到喺阿迪達揮下啦，嗰個戰術嘅。 角色啦，或者係位置上咧都有啲嘅唔同。雖然都係打到中場中，咁但係更加多嘅時候係壓上嚟啦。咁睇翻呢個數據就知啦。對比翻起上一屆呢，暫時呢，佢係一啲防守端嘅數據啦，包括就係攔截啦、啊，同埋犯規嘅次數呢，都係有所減少。其實連全球嘅次數呢，都係有所減少啊。咁但係呢，佢每場波。 製造嘅機會啦，同埋喺對方嘅禁區掂波嘅機會呢，比上年呢係以一個倍數嘅上升，所以都見到呢，沙加今年喺對方禁區或者禁區附近遊走嘅責任啊或者職責咧都係越嚟越重大嘅。咁啊呢度就係見到沙加今年呢，究竟佢攞波嘅時候啊喺啲乜嘢嘅位置呢？當然啊。 喺後場攞波依然都係佔咗超過三成嘅，咁但係你留意下過咗對方半場之後，中間嗰個 area 其實三個位置加埋二十加十三加六咧，係高達三十九個 percent 啊！當中喺禁區頂係佔咗十三個 percent，咁都見到今年佢喺嗰個 average position 嘅變化。如果呢個唔清楚咧，就可以睇下呢一幅圖啦。對比起上年，其實咧佢已經係。 喺後場攞波嘅時間係少咗好多啦。咁啊，見到中間嗰啲區域咧，攞波嘅時間咧都係比上年係多咗啊。同埋見到左邊啦嚇左副位 final f h i r 嗰啲位置咧，其實攞波嘅次數咧亦都係比上年咧係較為增加。咁啊，都要有賴就係佢同馬天尼尼啦兩個喺左手邊個配合咧喺進攻上面咧似乎亦都係越嚟越好啊。 咁另外今場波嘅另外一個看點咧，相信就係哈利簡尼大戰呢個捷西斯啦。OK，咁啊頭先提到就哈利簡尼今年擺脱咗呢個季初唔識入波嘅問題啦，七場比賽已經入咗六球噶啦，仲要其實得四點三三個 x G，但系已經入到六球啊。咁、嗯、啊相反，加比爾捷西斯咧，其實個 x G 嚟講咧，仲要高過哈利簡尼，咁、嗯、但系個把握力就稍微差少少咁啊，所以入得四個波嘅啫。咁、嗯、但係。 誒哲、呃、西斯創造機會咧，暫時就係英超叫做前場嚟講最多嘅球員嚟嘅，咁同埋哲西斯啦，今年都明顯比起曼城嘅時候咧，嗰、那個戰術嘅自由度發揮更加大啦。最近佢接受訪問都提及就係點解佢會離開曼城去亞仙奴咧，原因就係、是、即係哥迪奧拿。 喺嗰個戰術體系入面咧，要求前鋒做嘅嘢咧，就可能哲西斯就唔係太享受啊！即係可能哲西斯都希望多啲攻門嘅機會。咁但係喺哥德奧拿嘅體系入面咧，就係、是、中場前插上嚟咧，爭取入球機會啦。相反就前鋒可能掂波嘅次數就唔算太多嘅啫。咁所以哲西斯而家嚟到之後咧，就可以係做一個叫做 target man 啦，或者係一個。 前線主導嘅角色，佢亦都唔單止定係企死喺中間嘅位置啦，都會經常性去左邊、右邊，甚至係翻落嚟中場去攞波，做個大佬般嘅角色。咁同埋佢前場積極嘅拼搶啦，亦都係啱晒阿迪達嘅用法。咁但係呢。 值得留意就係、是、哲西斯呢，要擔心一下。如果今場波再攞黃牌的話呢，其實佢就已經累積咗五張黃牌。咁因為咧未踢完上半季嘅賽事而攞五張黃牌的話呢，就要停賽一場嘅。O K。咁所以今場波哲西斯除咗啊喺不倫敦打比要證明自己啊加多兩前肉緊之外呢，要小心下自己一啲嘅犯規啦。因為攞黃牌的話，下場對利物浦停賽呢，咁對球隊呢都有幾大嘅影響。 好啦，咁、嗯、啊，最後睇翻一啲即係比較硬啲嘅數據啦。咁、嗯、啊，阿仙奴對熱刺北倫敦打比啊，其實嗰個勝和負就差唔多嘅啫。阿仙奴啊，叫做稍稍佔優少少啦，入贏咗六十八場，咁啊熱刺啊贏咗五十五場，咁啊和波咧就有四十七場嘅。O K。 咁成日都有啲廢話就講啦，就係邊隊先入波啊，邊隊就有着數啦，或者有個優勢啦。誒、哎，但係咧呢、這個情況就唔係咁適用於不倫敦嘅打比啊？點解咁講呢？因為原來呢，喺英超歷史上面呢，入波先嘅一對而最後失分呢，最多嘅 match up 呢就係、是、熱刺對住阿仙奴啦。咁啊，一共呢係失咗四十五分嘅，比起紐卡素對利物浦啦，同埋修咸頓對曼聯呢係更為高嘅，即係話先入波。 最後咧都未必係攞到三分落袋啊！咁而呢一個所謂 comeback 嘅情況啦，喺六十次阿仙奴對住熱刺嘅對碰入面咧。 兩隊加埋咧，總共有三十次領先嗰隊咧，最後係贏唔到嗰場波即係話咧，係、就是、差唔多佔到一半嘅，OK，係五十五十嘅機會率。咁、嗯、啊，嗰三十次入面啦，熱刺就佔咗十九次，而阿仙奴咧就係、是、佔咗十一次嘅。咁、嗯、另外咧，阿仙奴對住熱刺嘅對碰咧，都應該唔愁冇波入㗎，因為係英超歷史上咧對碰第四多波入嘅 match up 嚟嘅。 咁啊，僅次於阿仙奴對利亞普嘅一百七十五球啦，利亞普對熱刺嘅一百七十二球啦，同埋阿仙奴對愛華頓嘅一百七十二球。咁啊，不倫敦打比咧就已經喺過去嘅英超史上咧就炮製咗一百七十一個入波。咁所以啦，你問我的話呢，咁場波嘅預測啦，我相信就係、是。 入球會多嘅，咁啊，另外就兩邊都會有波入啦。兩邊嘅進攻球員狀態都好啊，其實。咁、嗯、啊，你話熱刺呢邊啲球員狀態好，咁我哋阿仙奴除咗耶穌仔之外，馬天尼尼同薩卡仔啦嚇，啱啱喺國家隊幫英格蘭叫做一度反先翻德國隊三比二都有功勞嘅。咁、嗯、幾個球員嘅狀態都唔錯。 咁我自己覺得就兩邊有波入啦，咁啊阿仙奴啊要證明 North London is red 啦，啊贏二比一或者三比一就係我自己嘅心水啦。咁同埋就睇翻近年呢，即、就、係、是、邊對主場呢嗰、那個優勢都幾明顯啊！睇翻阿仙奴近年對住熱刺呢。 誒、呃、都甚少輸波啊！咁、嗯、啊，一八一九係聯賽杯八強輸過一次啦。咁、嗯、另外再數到對上一次聯賽輸波的話，其實已經要數到去二零一零年啦，十二年前呢，當時阿仙奴呢就係、是、二比三主場輸俾熱刺啊。咁、嗯、啊，你見到近年嚟講，即系唔係贏波就係和波噶啦，喺聯賽上面嘅對碰。如果係阿仙奴主場的話，咁頭先呢我講到即係多反擊啊嘛，喺呢個 matchup 入面，所以呢，大家可以冷敲下啊！最近好似呢有啲。 新項目玩下啦，咁、嗯、我見到呢，如果買哈利簡嚟首名入球同埋熱刺半場贏，然之後阿仙奴全場係反擊的話呢，喂，有六十倍喎、哦，咁、嗯、啊、嗯、可以買廿蚊玩下，咁、嗯、啊、嗯嗯、買廿蚊玩下。 都可能賺成千蚊嘅，OK？當然就純粹叫做啊少注意下情啦。今日呢一個叫做賽前嘅情報啦，或者一啲少少數據上面嘅分析啦，就嚟到呢度呢，就過一段落啦。記住呢，就聽日啊星期六嘅賽前啦、啊，六點半左右呢，都會係開 live 嘅，咁就會同英國嘅駐油井球場嘅記者就去做一個 live 嘅訪問啦、啊，同埋睇下可唔可以捉到啲。 啊，靚仔靚女嘅阿仙奴球迷咧，睇下佢哋對於呢場不倫敦打比有咩睇法啦，同埋當然啦，就要睇下兩隊個正選陣容啦，從而係作出一啲更深入嘅分析。好，咁、嗯、啊，今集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告一段落。喜歡小弟影片嘅朋友，記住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ubscribe。咁、嗯、啊，聽日賽前我哋再同大家見面，拜拜。<music>